家喺九州港。去邊啊？去蛇口，再過去福田。而家係珠海喎。點解呢個澳門嘅桃園喎，但係佢嘅Tony啊，總代理係北京？我而家仲啱啱。咁香港有好多嘢真係喺大陸但係佢做嘅。冇佢嗰間桃園嘅名㗎喎，完全。上面個 label 都唔係咩？冇啊！咁得人驚？今日多唔多人啊？富達牌。哦，好似啡粉咁樣擺。我哋晚我知都會有房咯，我哋驚冇房啫。有冇㗎？喂，我哋聽日去邊啊？聽日去唱 K 嗰度啫喎。哦，咁唱 K 仲有咧？我今日揾你啦，你都今晚冇咁夜㗎啦。正啊！未碌過，碌下試下。好啦。拜拜。喂，唔係喎，你今日都有啲嘢係未試過喎。賽車。Yes。俾阿我知啊。俾阿 Jeff 撞到我後邊而家。你咧？人哋講緊嘢，點解你咁？而家好，聽日見，拜拜。再後啲就唔得。好。一齊得啊 Jeff。嗯。佢話而家都晚多人，但係夜晚應該會少啲。點解啊？你未開？唔知啊。佢話